究竟性格測驗有冇用，或者我哋係咪真係有一個固定嘅性格呢？簡單啲嚟講呢，就係其實每個人我哋經歷我哋嘅生命啦，我哋會 take up 咗一啲外邊嘅人話俾我哋知係點樣，然後我哋嘅原生家庭都會影響我哋。當然你可以話我哋出世嘅時候已經帶住某一個設定、某一個人設嚟到呢個世界，咁所以咧性格測驗對我嚟講咧係一個好大嘅參考，有好大嘅參考價值，讓我哋了解我哋本身出廠時候嘅設定係點樣嘅。同時呢樣嘢係絕對可以改變嘅，即係無論係我哋而家即係最流行嘅性格測驗，譬如 MBTI 9型人格，其實全部都係可以去流動嘅，可以流動。譬如9型可能會更加講得多，就係9型可以我哋唔健康嘅狀態會點，然後可以點樣流動去健康嘅狀態。不過同時咧9型都依然停留喺覺得每個人係有一個出廠嘅設定。咁但係而家我講緊呢一套可能再深入啲，我哋真正人性嘅核心，人嘅核心係咩咧？就係其實最終無我嘛。我哋上一輯講，咁我哋點可能有一個性格咧？性格係一個故事啊。所以當我哋嘅修煉越嚟越扎根喺咩度咧？但係就係扎根喺無所住上面，住喺無所住上面。當我哋越嚟越無所住嘅時候咧，我哋其實係唔再覺得我一定要係點，我唔再覺得我一定要係一個咩嘅性格，然後會發生乜事咧？就係我哋會隨順因緣，隨順呢個世界發生嘅事，然後我好自然會調動我身體入面嘅身心，無論我嘅思想上我嘅心啦，然後我身體啦會點樣行動啦，我自然會調動我身心去行動，然後嗰個就變成我喺呢一刻係溫柔啊定係 firm 啊，係好自然而然流動出嚟嘅。嗰樣嘢唔再變成我固定，我一定要係咁嘅性格。所以嗰個性格係可以好流動流暢。